嗰陣時嘅諗法同而家嘅諗法都係完全唔同。即係中國嘅文化即係香港嘅文化都入咗我自己嘅生活裏邊，係我嘅思想。即係慢慢呢幾年咧，就投入咗呢個社會嘅同埋呢個文化嘅一份子。所以如果你想問我關於啲嘢咧，冇問我關於意大利，因為我唔知意大利呢30幾年改變咗乜嘢。第問我關於香港，咁我每一分鐘嘅歷史，每一個香港嘅問題，我經驗咗啦，同埋可以慢慢講出嚟都得。嚟到呢個地方，因為我愛香港，因為我愛中國人，所以我即係有中國人有呢個文化喺我身邊，我就開心。佢做嘅一切咧，係由於咧就係耶穌基督咧嘅道理啦，同埋從佢嘅信德而出發啦。其實咧就係關心一啲人多過關心社會問題啦。當佢咧就去探訪一啲水上嘅漁民，佢開始諗下咧就點樣去幫佢哋咧上岸咧就起屋啦。當佢咧做家訪嘅時候，遇到一啲冇家庭冇父母嘅細路仔啦，佢會帶俾佢哋一個父親一個家啦。當佢嘅同居咧遇到咧就係公共屋邨嘅重建啦，或者一啲無區嘅火燭啦，佢就會去嗰度咧就係關心當地人嘅需要。其實咧，佢所做嘅一切咧，就係從福音啦，同埋從佢嘅神父同埋傳教士咧嘅身份而出發。我哋來自即係不幸嘅家庭啦。有啲爸爸媽媽過咗身啦，有啲爸爸媽媽即係照顧唔到我哋啦。咁當時西貢嘅人咧就好特別嘅，即係無論你係咪教友都好啦，總之有咩事就會上去揾天主嘅理民府啦。因為當時咧舊嘅制度裏邊咧就係政府有個理民府，咁就理唔理嘢我哋唔知啦，但係就係村民好中意揾鬼佬嘅理民府啦，天主堂嘅理民府啦。咁佢就會話俾神父聽：喂，呢3個女冇人照顧喎，呢2兄弟冇人睇喎。咁神父都會好樂意去幫手照顧睇，諗下有咩方法啦。咁後來咧就慢慢形成咗就係我哋3個女亦都入咗去粉嶺寶血兒童村嗰邊住啦。假期翻嚟就係同神父一齊啦。咁另外就係我哋2兄弟就直情住喺西貢聖堂嗰邊啦。咁就慢慢同神父一齊生活咗幾年啦。即係喺生活過程裏邊就當真係一家人咁樣噶。咁神父假期會請我哋去游水啦，去周圍去啦，請我哋食雪糕啦，會同我哋買衫褲啦，會緊張我哋讀書啦。咁呢啲全部都做啦。係啊，我哋直情係當佢爸爸咁樣樣嚇。咁佢又真係好似當我哋仔女咁嚇，因為我哋一路大即係佢都會即係其實同我哋嘅關係好密切。我哋有啲咩困難啊、唔開心嘅嘢，咁又會同佢講，咁佢又會俾啲意見啊，係咯，我哋即係大個，譬如拍拖啊，有啲成功，有啲失敗，咁我哋都同佢講㗎，咁佢都會聽啊，好有興趣知啊，咁係咯，到我同我妹話結婚時咧，佢都好開心啦，咁我哋啲仔女出世佢又好開心啊，咁即係佢真係我哋嘅爸爸。佢成日都同我講話我淨係單親嘅爸爸啦，冇媽媽唔識照顧你哋，但係其實唔係嘅，神父做得好好嘅，一路以嚟都係咁樣陪住我哋啦，幫我哋咧，鼓勵我哋啦，亦都幫我哋去揾學校啦，成績唔好嘅時候要為我哋擔心啦，到我哋大個啦去要租屋啊，要買樓啊，要結婚啊，好多嘢佢都同我哋一齊參與咯，係即係成個係爸爸咁陪住我哋一齊。咁到我個細路仔出世嘅時候，神父陪我喺醫院門口等啦。咁大家都好緊張咁等，即係成個係一個家庭咯。咁所以
其實佢呢就係好驕傲啦，自己係一個神父啦。有時佢所關心嘅嘢呢，就係同佢嘅神父嘅職責呢，就係冇一個直接嘅關係啦。但係呢，就係佢時時都呢從人嘅關係而出發啦，接觸一啲兄弟啦、一啲姊妹啦，佢哋有乜嘢需要啦，或者介紹呢第啲有需要嘅人，佢去做去關心。咁神父曾經講過就話，佢唔需要我哋回報啲乜嘢啦。幾時即係佢覺得佢幫過任何人都好，任何人將嗰份愛關懷同人分享，呢個係佢最想嘅嘢。咁所以佢話唔需要回報嘅，不過你對其他人都照樣咁愛佢哋、服務佢哋、關心佢就夠。咁神父喺度講咧。1965年，我喺10月嘅時候咧，到咗香港，由意大利威尼斯坐船，坐28日船到香港。咁啊喺10月22號朝頭早8點鐘，我隻船咧入咗香港港裏邊。即係我一睇到嘅嘢咧，係完全同即係嗰陣時香港好有中國嘅味道啊！人哋着嘅衫啊，環境又完全唔同，所以我個好奇心好強。而且我知道係香港會成為係我以後嘅一個新嘅鄉下、新嘅住嘅地方。所以我用嗰個 camera 去影。陳神父、陳牧籍咧同我改咗，即係林伯棟個伯個字，伯字咧有人字邊，即係阿伯。但係我覺得唔係好適宜嗰陣時話20幾歲啦，咁咪學咗中文之後咧，我發覺到咧我要自己改咗啦，即係加咗嗰個木字邊，咁柏樹個柏，個意義就好啲啦，好過一個白阿伯咁樣。即係初個3、4個月咧學英文，因為嗰陣時喺意大利我冇讀英文，即係讀法文啊、德文嗰啲啊。咁喺嗰度好似幾個月學英文咧，就用英文嚟學中文、廣東話啦，同埋啲中國字咧係即係而家睇咧好似好玩啊、好靚啊，但係嗰陣時真係好辛苦啊！即係學嗰啲新嘅音咧，即係廣東話個7個音啦，同埋嗰啲中國字咧，係個非常之吃力嘅，同埋辛苦嘅時間。即係面對嗰陣時真係好多人好窮嘅，尤其是一入大埔嗰陣時咧，有一間好大嘅舞區啊！啲細路仔真係好窮，有啲係水上人即係上去玩啊嗰啲，咁呢啲即係睇就知道嗰陣時個環境真係好差嘅。咁我都一路即係唔係話即係想影嗰啲人嘅痛苦啊，但係都係一個可能即係將來我哋都要即係面對嘅事實，去即係點樣去幫助呢啲人減輕佢哋嘅痛苦。即係想喺呢度影到一般一個水上人，尤其是住家庭嗰啲人嘅生活係點樣？即係喺入邊咧又唔可以企起身啦，嗰個好窄嘅。咁喺入邊咧乜都要做，細路仔玩嘅地方就喺嗰邊咧，大人做嘅嘢就喺嗰邊咧，瞓覺就喺嗰邊咧。即係我哋好難能夠諗到一個家庭點可以喺即唔係一個遊艇啊！嗰啲即係個漁船喺嗰度生活，咁我只想即係表達出嚟呢個嗰陣時個環境係點樣？睇可以話都幾好睇啊，幾靚啊！但係實際上係一個好辛苦嘅嘢，所以我喺嗰度幾年之後咧，我就發覺到咧，真係住喺隻船裏邊咧，好多好唔方便嘅地方，譬如嗰隻船要離開去望魚。咁咪全家人都跟住落去，啲細路仔唔可以翻學。如果啲老人家喺嗰度啦，或者病嘅時候都要跟住去。咁我覺得即係每一個漁民嘅家庭，除咗一隻船之外咧，應該有一個居所，一間屋。所以嗰啲細路仔咧
可以係看石咧，可以翻學啊，啲老人家或者病啊，唔需要一定間隻船咁電入眼淚，出去落雨翻嚟咁樣。所以我同埋明愛合作咧，開始一個建築一條村漁民村嘅計劃。2年前，我哋一班神父去咗西貢，為咗追思范來良神父去舉行彌撒。嗰日呢，就係范神父呢被謀殺過咗30週年。當日呢，係由林柏棟神父講道嘅，講道呢就佢分享佢哋一啲經驗啦，就話佢嗰陣時呢就好中意呢，就係食完晚飯之後出去探啲家庭啊。佢經常呢會穿過聖堂出去，同埋呢時時都會見到呢就係范神父呢坐喺最後個排凳嗰度啦祈禱。林神父會同范神父話：企埋我嗰份添。范神父呢會同佢答：每一個人要自己祈禱啦。唔可以揾人替身。講到呢度呢，林神父講唔到落去，停咗幾秒，而且呢就落咗幾滴眼淚添。呢個簡單嘅片段呢，就係話俾我哋知道呢，關於林神父嘅一個好重要嘅嘢，可能冇咁多人呢就係熟悉啦。佢呢就係好感性嘅人啊，同埋呢就係佢呢就係好重視個人際關係啦。呢30幾年啦，其實我係跟咗神父30幾年，30幾年嚟嘅時候，要講嘅就講呢樣嘢。咁佢仍然都好想講就係愛咯。佢其實真係做到佢唔分彼此嘅，對所有人佢都好關心、好開心、好接納。咁有陣時我哋係做唔到嘅，但係佢做到嘅。我哋都知道香港政府同埋香港社會都幾富有嘅，可以更好對待呢啲難民，冇用一個不人道嘅態度嚟阻嚇其他嘅人民嚟到香港。時時都話呢，就係同區團體呢，就唔單止係局限於呢，就已經領咗洗嘅教友啦，就係要呢係接觸呢，就其他呢，就未接觸過福音啦，未認識耶穌基督啦，同埋呢就俾佢哋一個機會呢就去認識。我其實都係識林神父，聽過佢嘅名好多次，但係真正識都係透過即係我太太啦嚇。即係佢好鼓勵我㗎，佢即係有時同佢傾偈啊，咁講下我哋做緊啲咩嘢啊，咁佢都一路都表示係好支持。有時我覺得有時講即係彌撒講道嗰時，佢都話要支持我哋勞工嗰啲工作。即係好多時係其實一路都睇到佢一樣嘢，就係同我哋一樣係都對啲最弱勢嘅人係一個好大嘅承擔同埋支持啊嚇。咁尤其佢可能仲早過我添，即係譬如佢參與社會行動嗰時，應該係我哋啱啱出嚟嗰時之前，佢已經開始參與緊。咁所以對喺呢方面，佢亦都可以話，即係有時會同佢傾偈，咁佢都會講俾我聽佢自己做嘅經驗啊，或者佢嗰陣時點樣幫啲人去組織啊咁樣嚇。佢呢就唔會呢係用一個直接嘅福傳去關心呢係社會問題啦。其實呢個呢唔係佢呢係教會嘅道理啦，即係福傳呢有多層面啦。其
從一個層面係個間接嘅福傳啦，係服務啦，係爭取一啲呢就係社會嘅改革啦，去對一啲唔同意見嘅人士呢，或者宗教啦，或者係派別呢，就有一啲對話嘅態度。所以係佢做咁多嘢呢，就時時多呢就有呢種嘅睇法啦，呢種嘅精神。神父有一次好強調，佢作為一個教友有先知嘅角色，有僕人嘅角色，就由西貢聖心堂開始。其實當時好多嘅船民啦冇地方住，咁如果你睇翻舊記錄都，當時同天主教福利會即係明愛啦，後來嘅明愛一齊起咗八島六村啦、太平村啦，其實俾啲漁民住，幫佢哋爭取好多嘅福利啦。咁嚟到黃大仙聖雲仙堂嘅時候，亦都係當時社會其實70年代到80年代嘅社會變化好犀利，馬仔坑啊、艇戶啊，甚至乎即係有好多附近區裏邊發生咩事都係嘅。咁同埋你啲成個社會拆樓起樓，有好多人不公平嘅待遇啦，成嗰啲，又或者有啲俾社會遺忘嘅人，咁佢都好關心。佢話呢個係先知角色，所以佢一路強調就話服務角色我哋好多人會做，但係做嘅時候要有種愛心喺度，呢個愛喺度。另外先知角色佢就話其實好多人忽視咗，唔知點樣做。咁佢話應該站出嚟為社會公義出聲。佢話你睇翻所有嘅先知係為社會公義嚇，係為嗰個天主嘅愛嘅真理去作證。咁所以佢一路都係做緊呢個僕人角色、先知角色啦。當然司祭角色佢一路都做緊啦。咁呢個就我哋會睇啦。即係我嚟香港嘅時候咧，就又唔係話做生意啦，或者係貪舒服嘅。即係我嚟嘅目的，即係嗰個心裏邊嘅思想嘅，就係話要一定要即係接受呢個新嘅地方咧，新嘅民族，因為呢個係大家兄弟姊妹，大家都天主嘅子女，即係無論如何，即係遇到咩困難，我都要接受。所以有咁大嘅意志力嘅，雖然有即係困難好多啦，好大咧，但係即都可以慢慢去接受，即係投入。後來嘅發覺到咧，即係人對人咧，都唔係好大分別。如果有愛喺度咧，都唔會覺得即係大家個分別好大。只要大家彼此接受、彼此相愛咧，即係而家都我睇一個中國人都睇唔到佢咩分別。我唔會帶個頸去街成日都睇我鼻哥高過你嗰度，即係我同你一齊同其他嘅人一齊，即係自己覺得大家都係兄弟姊妹，大家係一樣。喺香港住咗咁耐嚇，即係喺香港多過意大利啦。我成日都話我食咗飯多過意大利粉啦。即係我覺得自己香港係我哋嘅第二個國家啦。即係其實係我而家嘅一家啦。即係所有嘅朋友啦，工作啊，即係全部喺香港，所以我對於香港有個好深嘅歸屬感。即係我估以嗰陣時個時代嘅需要啊，同埋我自己本身嗰個熱忱咧，即係我覺得需要做嘅嘢，我即係盡力做出嚟。即係當然咧，而家係唔可以做同樣嘅嘢，因為個環境完全唔同咗啦，個社會完全唔同咗。我感覺到即係香港喺呢30幾年咧，個進步即係好大同埋好快，即係全部都靠首先你香港市民自己本身即係好努力，爭取一個好啲嘅社會咧，一個好啲嘅民生。另一方面咧，都係靠好多即係人好多祈求，尤其是譬如教會啦，或者社會人士咧，即係去努力去即係提出嗰啲問題咧，同埋組織啲人嚟大家去解決。即係當然咧，政府都做咗自己一部分咧，不過即係知道唔可以只係靠嗰個政府嘅努力。最我覺得最緊要係即係而家呢個社會咧，係最主要係香港人同埋好多嘅機構一齊合作，即係做成出嚟。當然而家係回歸之後咧，咁咪就更加對呢個地方有個好深嘅歸屬感，咁咪希望香港一路繼續發展。佢好享受咧，就係友誼啦，
佢呢同啲人係好親切啦，就係佢嘅性格呢就係好開朗啦。佢好重視呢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啦。佢好多時候呢就唔會呢就話諗下有一個計劃，我而家要做一啲嘢啦，或者要關心一啲嘢。佢透過呢就係日常生活嘅接觸啦，就去欣賞個時刻啦，識得係欣賞呢就係佢面前有嘅人。當然呢係同佢呢就係契仔繼女呢就係個關係呢就係好密切啦。佢呢就係好欣賞呢就係有呢個好特殊啦、好特別啦嘅家庭。咁神父亦都好緊張我哋兄弟姊妹嘅關係，希望我哋都建立一個和諧嘅家庭，同埋神父好着重呢個家庭咯。咁自從喺聖若望宗徒堂嘅時候咧，咁都有10年有多啦。咁每一年新年嘅時候，其實我哋每一年年初一我哋都會成個家庭一齊聚會嘅。咁每一年咧就大概喺聖若望宗徒堂嘅時候開始嘅。咁就係我哋會影家庭照啦。咁所以每一年咧都會喺嗰個大廳度，神父樓嘅大廳裏邊掛一張家庭照，一年咁換，咁成為咗一種習慣。咁其實就一個好嘅家庭。佢個人咧就好開心咯。咁我哋由細到大跟住佢咧就即係同佢嘅一齊嘅時間都係好開心。咁佢亦都係即係一路係俾好多愛我哋啦，即係令到我哋覺得好幸福啊！我哋主要都係想話翻俾佢聽咧，我哋係好多謝佢啊，因為我哋真係好深深覺得咧，我哋所有嘅一切咧，都係靠佢咯，都係因為佢可以俾到我哋係培育到我哋咧，令到我哋即係擁有我哋今日有嘅嘢。咁我哋喺佢最後嗰個時刻咧，我哋都即係將呢啲感謝嘅説話係話俾佢聽。